Hello， 我係 Tracy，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傻仔，點解你會走咗上去？我都有 lift 啦，叮！我一開門嘅時候佢就閂門，跟住即刻撳8樓啊？唔係啊，佢自己上咗8樓。跟住咧？跟住你落咗好彩佢好彩佢喺8樓停咗，如果我跟住上去38樓。我上到落邊點解又識得自己攞翻嚟嘅？好叻啊！我覺得我咁都俾我影到。我哋翻嚟3日咋？4日咋？而家又飛啦，好癲啊！快閃日本啊！我哋其實只係去4日咯。我哋已經到咗機場啦，而家就去買呢個行李，已經 online change 咗啦。因為 by the way， 今次呢個 trip 咧係我第一次使用 GoPro， 呢個 model 係 Hero 11，暫時感覺幾良好，好似真係清過。不過因為我本身用 iPhone 影咧都唔係Pro 咯，我係就咁12 mini， 所以應該咧呢個 GoPro 11係點都會靚啲嘅。登機咯 ！Hello， 我哋落咗機啦。唉，我哋又做蠢事啊！總之就係咧，首先班機 delay 咗啦，然之後咧入境嗰度咧係超級無敵爆多人啊！跟住我哋就完美咁樣，其實唔係我哋啦，係我哋班機好多人都完美咁樣 miss 咗尾班車。然之後頭先就喺度研究點樣走啦。總之結論就係我哋而家先搭凌晨巴士出咗新宿先，跟住之後就再轉的士咯。哇！如果唔係又要等5點鐘先有。勁低能咯，完全冇諗到有呢個風險，好卡啊！我哋翻正題，究竟點解我哋要去完台灣幾日之後，突然間又咁樣快閃？就係因為我哋要嚟睇乃木坂嘅夏天嘅巡迴啊，全巡迴 tour 啊！嚟緊25號就去呢個東京啦，即係聽日係啊，明治神宮野球場嗰度搞 live， 咁係佢哋主場嚟嘅，但好不幸啦。我哋落機嘅時候咧，就收到一個 message， 等川崎英出唔到啊！咁啊，呢個係即係我推嘅其中一個 member 啦。咁啊，一落機就彈咗 message 出嚟，即刻退咗，即刻灰晒。本來好期待，勁開心。佢推第2個嘅，係啊，有推其他人，但係都主要想睇川崎英咯。咁佢5期生嚟嘅，即係乃木坂嘅第5代嘅人咁樣。咁應該今次係佢哋第一次喺呢個明治神宮嗰度搞 live，所以係好期待。佢又出嗰啲 blog 咯，咁講翻嘅嚟唔到咯。咁啊，佢又話佢練舞嗰陣時咧，整親隻腳啊，拗柴令到骨折啊，腳趾尾唔知邊條骨折啊，跟住就醫生話佢要揸拐杖要1個月。咁樣真係上唔到台咯，佢哋跳舞噶嘛。唉。我就喺飛機聽佢有首 Santa 嘅歌啊，聽咗好耐。而家仲要冇車。而家12點半啦，跟住我哋最快嗰班車都要1點咯，啱啱買咗。第一次搭呢啲巴士，又唔知搭幾耐嘅就可能搭1個鐘啦。作為第一次搭巴士，我點都要記錄下。成個 trip 都出師不利啊！今日經歷咗冇車搭嘅呢一晚之後咧，都想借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下羽田機場嘅交通。主要咧有電車、自駕、巴士、的士同埋咧仲有遊覽船嘅，但係深夜交通嚟講咧，其實就只係得翻電車啦、巴士同埋的士。以電車嚟講咧，最夜咧就係夜晚11點19分咧喺羽田機場嘅第3航廈開出，然後咧就會喺12點23分咧就搭到去新宿西口站。但係呢一班咧並唔係由羽田機場出發最夜嘅一架單軌列車嚟嘅，再夜啲嗰架咧應該係可以喺12點08分咧先上車，即係凌晨啦，已經過咗第2日噶啦。但係咧呢一架車就喺12點半咁上下就去到濱松町啦，之後咧就冇地下鐵咧再出去新宿啊呢一啲站嘅，咁所以咧你最多都只係去到濱松町咯，之後咧你都係要再諗辦法轉乘其他車去到你嘅酒店。如果你係搭京急線嘅電車嘅話，其實佢尾班車係夜晚11點51分先至喺羽田機場嘅第3航廈嗰度出發嘅，咁你就會12點2左右啦就到達品川。咁但係去到品川之後要再點樣去酒店咧，就要大家自己再揾下有冇方法啦。除咗電車之外咧，你仲可以搭巴士嘅，巴士最後一班車咧就會喺11點40分開出啦，然後咧就會喺
12點半咁上下咧就到達新宿噶啦。而巴士嘅車費咧係1400 yen 一個大人嘅。如果你過咗12點嘅話咧，都仲有車可以搭出去新宿嘅。1點40分啦，2點40分咧都仲係有車嘅。咁睇呢個表嘅話咧，其實呢4架車咧都係可以去到新宿同池袋嘅。不過當時嗰個 staff 就話唔去池袋啦，咁所以可能到時大家都真係要問清楚啦。因為佢係深夜巴士啦，所以佢價錢咧係貴好多嘅。一個大人咧係要2800 yen 嘅。而最後一個 option 就係搭的士。而家你睇到嘅呢個表咧就係羽田機場搭的士嘅定額收費表，但係圖表上面嘅價錢咧係未包括公路使用費嘅。黃色 column 顯示嘅咧就係正常時間嘅的士收費。而綠色 column 咧就係夜晚10點到朝早5點期間嘅收費。以新宿區為例，夜晚10點之後嘅的士收費咧就係9800 yen 啦。其實我覺得羽田機場深夜交通嘅資料咧都有少少難揾，所以咧我都會將呢一啲資料咧擺落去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啦。咁大家就可以按翻人哋官網咧最 update 嘅價錢同埋時間表咧嚟安排你嘅交通啦。交通資訊就分享到呢度，希望以上嘅資料可以幫到大家。我哋而家上咗的士啦。跟我突然間發現呢，因為我哋第一次喺日本搭的士，我發現唔知最後埋單幾多錢，好緊張。我哋最後咧搭咗4700 yen， 即係結果用咗成萬 yen 由機場嚟到酒店，我好在以後都唔搭呢班機。你而家咧喺度睇緊望遠鏡啦，因為咧佢哋咧要用望遠鏡嚟睇 show，如果坐得遠嘅話就會睇得好清楚。我從來都冇呢個諗法咯。不過其實佢已經有一個望遠鏡，佢一幫佢啲 friend 睇咯。今日咧我哋要食一間拉麵，呢間拉麵個名叫做列斯諾，鋪頭個老闆咧就係啲朋友嚟嘅 fans， 係佢同路人。咁同我一樣都係推西野七奶，咁佢用埋西野七奶個西野嚟做鋪名嘅。不過佢唔係叫西野㗎，佢叫列斯諾，都係奶版嗰個奶喎。哦，日本食肆嘅。OK。呢間鋪頭出名在連西野七奶本人都因為拍電視節目去翻嗰間嘢度食，所以其實係打卡咯。今日呢個活動係有簽名嘅嗰度，希望好食啦。西野七奶當時話好食咯，哇！冇估過要排隊。我哋之前推介嘅原來呢間餐廳有，已經準備食呢個夏季冷麵十公啊！我想講而家係越嚟越多人排隊。入咗啦，我哋西野先啦，千味。要食呢個。師傅俾咗呢張紙我哋睇。因為講幾時要錄呢一啲條。咁我呢個嘅。係啦。另一部湯搞笑。ありがとう。我得少少。樣都好好食。我哋食完出嚟啦，我好開心喎！我想講，首先我哋做啲揩嘢啦，就係咧，我嗌麵嘅時候好心急，想加隻蛋喎，跟住之後咧就撳，見到個肉字就撳咗入去啦，跟住其實係剔肉啦，好慌張啦！當我發現點解我冇隻蛋嘅時候，就已經即刻 realize 到自己撳錯咗剔肉啦，跟住之後就喺度諗點食啊，因為跟住嗰刻咧係仲未知道佢未加個剔肉俾我嘅。因為呢個冷麵好大碗，我已經食得好辛苦啦。其實佢好好食，但係真係好大碗。跟住之後咧，我就做咗一半咁上下就俾我老公食啦，但係都食得好開心嘅。然之後咧，跟住佢突然間發現我俾一碗麵人哋食喎，因為一開始我就講咗嗰個題肉係我嘅咁樣啦，跟住就無啦啦拎多一碗麵出嚟，跟住我就勁疑惑啊咁樣啦，跟住佢就俾翻嗰個我買嗰個即係平時拉麵裏面買咗張牌仔咁樣嘅嗰個剔肉嗰個牌咧，我超慌張，我心諗嚇。好飽啊！仲要食多碗麵，其實係細細碗嘅，但係都唔少咯個麵嘅份量。然之後都有肉嘅，細細粒咁樣切碎咗個肉啦。佢有幾款嘅，中華唔知咩湯咁樣啦，跟住一個咧就係冷麵啦，就係夏天限定嘅。跟住仲有一個就係個山椒麵啦，跟住最後俾我嗰個剔肉咧係山椒咯。我想山椒係超好食咯，即係就算我去勁飽咧，我都食咗半碗咯，即係嗰一碗嘅半碗啦。其實正常嘅可能係1/4，但我真係好飽，我真係完全唔想食，但係我係 keep 住都想再食多啖啊，因為嗰個山椒嗰個咧真係好好食咯，好興奮啦！佢坐到喺西野七瀨之前坐嗰個位嘅隔離啊，就好似坐喺西野七瀨隔離咁啊！
你講嘅咋呢個唔關我事啊！我係中華梳打，跟住然後有2個海鹵咁樣，咁我都以為啊，會唔會多2塊叉燒啊，有2隻蝦，我好似幾正喎。跟住嚟係雲吞，其實雲吞好食嘅，不過好似係都好食嘅，有少少唔係好夾嘅感覺咯。但係好食嘅。跟住我中意個湯麵啊！你望落去好似好油咧，但係食落去係都清爽嘅。係啊，成件事就係好 perfect 咯，好 balance 咯個味。係啊，好開心啊！食得好開心咯！果然係我之前推介，連續3年推介喎。我頭先出邊個牌寫住，同埋我想補充一點係呢間嘢咧係超多人食咯，即係佢唔係純粹係因為西野七奶或者佢即係嗰個店主好中意乃木坂而好多 fans 去打卡。做咩啊？我哋揾咗71先啊！點解啊？印飛啊！哦，好啊。你做咩咁唔開心啊？因為唔係最近嗰啲位咯。嚇！即係個位係 random 㗎，唔知㗎。係啊。因為佢有分會場入邊叫 arena， 跟住然後有啲其他位咁樣咯。如果佢係 arena 嗰啲，佢寫住 arena 咁樣，就係近啲嘅。係啊。唔開心啊！佢而家又冇好唔開心嘅，有得睇都好好。我覺得呢件事好難以置信，即係全場唔同位嘅飛都係賣緊一樣嘅錢。佢有啲平啲嗰啲就係 backstage 嗰啲。即係總之呢個 backstage 飛就係平啲，跟住其他飛係一樣。然之後就係你攞飛嗰刻先會知自己係坐邊咯。好新鮮啊！我覺得呢個諗法。係咪？係啊，幾錢啊？我哋呢張飛1萬啫。都算平啦，呢啲出名 idol group 1萬日一張飛。不過重點咧，呢個係一個戶外嘅 show， 我好驚我會熱死啊！我今晚唔睇嘅，今晚佢同佢個 friend 睇啦，跟住星期日晚就先至我同佢睇咯，即係後日，就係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外院前出面啦，呢個就係去會場嘅嗰條路啦。咁我哋而家喺附近啲 Family Mart 買支水，咁我哋就去嗰邊啦。哇！我哋買埋嘢飲，即係水啫。而家已經見到啦，興奮未？興奮！見到大量 fans，就喺呢度啦。我都有呢件嘢啊，應該話我老公都有呢件嘢，佢陣間借俾我着。我件係日本而家。我知啊。佢而家好認真喺度打緊卡，睇緊呢個。你嘅裝備係咩啊？推巾2條。推巾同埋呢個川崎鷹牌。我嘅裝備就係呢個岩本蓮加，呢件叫咩啊？我都唔知。一件披肩咁嘅嘢咯。但係佢係有啲吸水毛巾啡。係啦，係涼感嗰啲嘢咯。所以呢個我都有牌，都係岩本蓮加。而家我哋行緊去會場嘅另一邊，有好多打卡點，係官方嘅打卡點。呢度就係買應援嘅地方啦。係呢個 PC 相，樣又仲有 A。淘寶60蚊，但係呢個係袋嚟。淘寶嘅鳳買都俾10蚊佢。係。我哋已經睇完 concert 啦，跟住之後再食咗嘢，而家嚟咗機場啦，嚟咗羽田咯，凌晨機翻香港。我哋分享下頭先睇完 concert 嘅感覺啊！好正啊 ！I will send it up。我都覺得好正啊！一開 show 嗰下有一種好感動嘅感覺啊！我冇迷佢哋啦，但係我都成日睇佢哋啲嘢同聽佢哋啲嘢嘅，因為老公好迷啦。終於見到佢哋咧，有一種好感動嘅感覺。同我哋坐嗰個位咧，其實都算近咯。有3個舞台嘅，主舞台，跟住中間有個細舞台，又最尾有另一邊咁樣。我哋好坐好近嗰個小舞台咯，同埋因為佢嗰個場嗰個 screen 咧好大咯，同埋勁高清咯。就算係夜晚，佢都係有影到好，即係高清。係啊，好靚咯，同埋我覺得真係好乖咯，日本人全部都唔會攞相機電話出嚟咧，即係好專心咁樣睇呢個 concert。呢件事好好，即係你喺香港係體驗唔到咁樣嘅 concert 咯。但佢哋係全部人一心一意、好專注咁樣喺度聽呢個 concert，同埋應援佢哋嘅偶像喺度打 call 咯。我都好努力咁樣學打 call，我覺得我都算 pick up 幾快。係咪好
震撼啊！嗰個全部一齊打 call 嗰個聲，係啊，好震撼啊，同埋好齊心咯。即係而家可能嗰句唱到係某個 member 唱嘅，即係你未必係中意嗰個 member，但係大家都仍然係好齊心咁打嗰個 call 咯。所以我係好 appreciate 呢件事嘅。呢個 live 叫做冇晒所有前輩啊嘛，1、2期都走晒，由3期開始即係做大佬，成個 program run down 都好順，佢哋講嘅嘢又幾好啊，幾入動啊，同埋好耐冇喺神宮嗰度再搞 live，大家都有嗰種好掛住呢個地方嘅感覺。同埋我覺得佢哋好努力啊，好欣賞佢哋啊。即係我好俾佢哋嗰種努力啊，嗰啲笑容啊，即係喺冇同埋佢哋嘅努力係做得好好嘅，表現係好好嘅。我覺得原來佢哋都唔係得個樣嘅 idol，我 feel 佢哋好努力，都唱得 OK 啊。同埋佢哋每次有嗰啲花車咧，好近咁樣嚟到你哋前邊咧，跟住就會好努力咁樣不斷俾心心啊、嗨啊、揈啊。佢好回應我啊，收到好多。佢自己整咗一個，自己彈出嚟。佢自己整咗中心線，真係呢度就係為咗吸引啲 member 望到佢就俾心心，即係佢整呢個人哋整翻我俾佢咯，即係有人整俾佢咯，即係佢好興奮啊佢。仲有我都有推嘅山下比月。係，我而家都幾中意山下比月啊。即係你睇完佢 live，你更加即俾佢吸引到，因為佢真係好努力，然後佢啲表情又好專業咯。我覺得佢哋係好專業。我覺得你係冇辦法唔認同點解可以在場有咁多人都咁為佢哋歡呼咯，佢哋值得咯。我哋呢個追星之旅就去到呢度。歡迎加入那老闆嘅大家一齊支持。大家中意可以去聽下。好啦，拜拜。